好，今次我哋講下呢部富士嘅 Insta-Evo。咁呢部相機有咩特別咧？佢係一部可以叫半直遠即有嘅相機啊。佢有一半係好似普通數碼相機咁用嘅，咁就有別於我後邊呢一堆寶麗來啊。佢可以好似電話咁影完，跟住再編出嚟，好似現代嘅相子彈機咁啦。咁其實好多地方都有得睇嘅。咁點解買佢咧？咁佢有一個好好嘅好處啊，最重要菲林平啦。佢啲相紙比起寶麗來啦，傳統寶麗來嘅菲林啦，平好多。因為佢寶麗來平極都要130蚊左右一盒 I Type 嘅相紙啦。咁佢得8張啦。咁佢而家呢一隻咧，大概150蚊左右已經買到啦，仲有20張相紙，咁所以係抵玩好多嘅。咁佢入邊有內置好多 filter 啦，咁要玩晒佢咧，都要花一段時間。我對佢最唔滿意咧係個快門掣，好玩具。咁其他地方其實都冇乜話太差嘅感覺。個屏幕咯，出咗名差。但係如果以正價去買咧，我覺得太貴。咁我呢部咧就二手價錢嚟嘅，1600蚊。咁我覺得幾抵玩，咁就可以入手。咁有興趣都可以睇下啦。